我係組長。係啊，知道。大佬，講數喎真係，我呢種叫耶，因為我哋想贏得出嚟又含蓄少少啊嘛，叫耶。你叫耶，我都叫耶。耶。你未介紹自己喎？我叫 Q 啦，唔使啦，拜拜。我唔講。傑仔，我係傑仔啊！傑仔，我係出嚟嘅，我有啲影到啊！做嘢絕對唔黐嘢，樣樣醒鬧就耶啊！咩叫唔黐嘢啊？黐嘢咧就包含住幾個含義嘅。首先咧，話絕對唔黐嘢咧，咁就 C 同英文個 SEEC 咧係一樣嘅發音咧。咁即係我哋做任何嘅嘢就唔會淨係企埋一邊望。咁思嘢咧，亦都係中文嗰個思考個思，咁就代表我哋亦都唔會淨係得個諗字，即係唔會紙上談兵。咁咧兩個口號都包住我哋嘅組名耶。咁咧我哋就希望咁我都補充一下組長嗰個，我哋點解叫耶嗰個組啊？咁咧因為嗱，當每組贏咗之後都講耶咧，咁即係佢哋都嗌緊我哋嘅組名喎。咁咧真係贏嘅係我哋，輸嘅都係我哋，即係我哋贏輸都包辦晒。我哋好㗎，我哋澄清我係冇耶呢個字㗎，又講耶。好，預備啊！喂，行前啲啊，唔該。行前少少啊！領佢喎，前少少。咁咪。好，得。睇多。後翻啲唔該。後翻少少。好，得啦。我喺擺緊度。我睇住。睇唔睇到喎？嚟啦！你傻㗎，真係睇到。1、2、3。